各位會友，我哋今次嘅話題咧就係鐵壺生鏽點算？咁你問我咧係驚唔驚個鐵壺生鏽？咁我哋梗係唔驚啦。據我哋最早接觸呢個鐵壺嘅時候咧，日本朋友、台灣朋友，佢哋對於呢個生鏽嗰一個態度咧，比我哋寬鬆好多。咁我哋話唔驚，咁但係都會怕影響水質，都會怕有衞生問題。咁只不過咧呢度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只要你用壺嘅態度正確，咁再加埋咧係即係少少嘅器具咧，其實你唔會怕生鏽嘅。咁首先嗱，你用鐵壺咧，應該有一個正確嘅態度，防止佢生鏽。點樣防止佢生鏽咧？就係話，通常咧，我哋一個鐵壺煮水，佢好熱，100度、90幾度，一壺、2壺、3壺，咁3壺之後咧，開始你嗰個水嘅量少咗，再加埋你個壺嗰個溫度咧降低咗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考慮侵水再煲啊，定係你話我結束，今次我唔飲啦。咁如果侵水再煲，由佢咯，再煲熱佢。咁如果你唔飲啦，咁點咧？咁我覺得咧，其實你最好就係點咧？你如果唔飲嘅話咧，你就盡快打開個蓋，將嗰啲水咧就斟晒出嚟。咁斟晒出嚟咧，呢個時候其實佢都仲幾熱㗎。咁你揾塊布印一印佢呢個邊，再放翻上個爐嗰度。咁如果電陶爐有佢個餘溫，甚至乎冇個壺嘅餘溫都夠咧，佢會乾。咁呢個時候你咩都唔使做，你望住佢，佢就已經會乾。呢個係最好嘅辦法。咁如果唔係咁嘅情況，譬如有啲人咧就會撻翻着個爐，咁啊放落去，嗱呢個就唔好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都見到幾多朋友咧係撻着咗個爐，就唔記得咗，跟住咧就燒爆咗佢，30秒就或者1分鐘咧，你個壺咧就會爛噶啦。咁而且咧，大家用鐵壺你要知道咧，一般鐵壺咧喺個底度有3個缺點嘅，有2塊鐵片，再加一個注水口。咁咧呢幾個位咧，如果你成日燒佢、成日興佢、成日辣佢咧，呢幾個位咧好容易咧就會漏水。咁有時我就會覺得就係話，如果你一時未能夠喺嗰個爐仲係暖嘅時候倒晒水咧，咁你倒不如咧去揾啲明火嚟烘一烘佢，就好過你放落去電陶爐嗰度焫佢。咁如果用明火嚟烘佢，咁點咧？如果喺屋企，你就走入去廚房啦。咁你咧就焫下呢個位置，烘下呢個位置，你望住佢啲水開始收，咁你就拎開佢啦。你唔好話我烘到佢乾晒先咁樣，即係你烘到佢乾咧都唔好噶，都係好傷嘅。咁你烘下佢，你覺得佢開始乾，你咪等開佢咯，唔好冚埋個蓋住，由得佢打開。呢個就係正確嘅用法。咁有時甚至乎你可以用乾布抹佢，捽出邊捽入邊，呢個都係好效果嚟。咁有啲朋友就會話用極幾謹慎都好，始終到最後尾咧佢都會有啲鏽。咁呢個我同意，尤其是譬如我哋收集埋嗰啲咧百年老壺咧，佢本來咧係好鏽嘅，咁只不過我哋處理咗啫嘛。咁所以呢一啲壺咧更加容易生鏽。咁佢容易生鏽咧，就無論你幾謹慎咧，佢始終都係會鏽嘅。咁我就會提大家就係話，如果你一路用嗰個壺，你時不時都睇下佢有冇鏽咯。咁2個禮拜或者係3個禮拜到咧，佢會有少少鏽，點算咧？係咪成日要擦佢咧？嗱，如果你一定要擦先過癮嘅，咁我介紹你買個爐頭刷，燒攣佢，咁啊擦得好方便。可以好輕，你唔使大力，淨係擦嗰個生鏽嗰個位。咁唔一定要用呢個刷嘅，有時你可以容忍佢。點容忍佢咧？就係話你攞塊布捽下佢，捽完之後咧，你攞張紙試一試，有冇顏色咧？好多時會冇色噶啦，有少少色，少少有得佢啦，唔緊要啦。鐵鏽其實都係有益嘅。咁樣做嘅話咧，再保險啲嘅話咧，你煮一煲水，用白色嘅杯倒落去，
如果冇顏色嘅話咧，就算你個煲係鏽，倒出嚟嘅水冇顏色，試下佢冇味，呢個水都係好接受。而且咧，我請你試下啦。其實呢一種有鏽嘅煲冇色嘅水，呢個先至係最靚嘅水質。咁當然你都可以話我仲係唔中意鏽，做多少少功夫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就介紹你用礦泉水。咁大約1個至到3個月煮一樽礦泉水，煲滾佢倒咗佢就得㗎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煲一陣咯，或者係攤凍佢再煲咯咁樣。咁咧一樽水，你個煲就會有一層好薄嘅白色嘅粉。咁嗰一層粉咧係水嘅沉澱啫，係礦泉水嘅沉澱。咁唔影響衞生，口感唔影響。咁而咧係可以防止呢一個鐵壺冇咁容易長鏽啊！咁呢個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用呢個咁嘅辦法咧，應該鏽咧唔難到你嘅。